成個十里行灘呢度係最平嘅一套別墅。慢慢睇，慢慢講，陣間阿明同大家講翻個驚喜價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會客廳嚟嘅，咁呢度咧就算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，超級無敵大嘅一個停車場，嗱可以擺翻2部車，一啲問題都冇，整翻個影音室或者棋牌室或者其他用處係都得嘅，因為咧已經係到我哋地下一樓嚟㗎嚇。咁前面咧仲有個花園，嗱呢度咧就係我哋2樓嘅一個主人房啦，好大嘅空間，仲有帶埋我哋一個衣帽間，我哋見到呢一邊轉翻過嚟，好大嘅一排嘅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廁所嘅，咁呢個2樓咧基本嚟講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喜家阿明，又係我啦。嗱，今日阿明咧嚟到我哋十里行灘1期嘅呢個鳳凰酒店呢度，嗱又係推介超級無敵平嘅別墅筍盤俾到大家。咁而家我所在位置咧就係我哋一期嘅呢個鳳凰酒店呢度啦，一個轉盤呢一度啦。咁其實咧呢度咧交通咧包括配套咧係非常之方便嘅。首先我哋講翻食嘢咧。喺我哋呢度咧，有我自己一個我哋嘅商業城啦，包括咧酒店下邊嘅一個呢啲平時嘅呢個吃喝玩樂呢個配套啦。咁其實咧落樓咧去沙灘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近嘅，因為咧我哋正前方呢邊咧就係可以落到我哋沙灘呢一度嘅。咁配套齊全，我哋講翻交通咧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咁如果大家咧係想坐車嘅情況咧，嗱門口呢度咧就係我哋嘅1期嘅交通中心啦。25蚊嘅飛價咧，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嘅深圳口岸，或者係我哋嘅羅湖，或者係我哋蓮塘嘅。如果有自己私家車嘅話，會更加好一啲啦。全程1個鐘就可以翻到我哋自己屋苑呢度嚟啦。咁香港有淺水灣，喺我哋大陸咧，惠州呢度咧，亦都有個叫淺水灣嘅屋苑。咁就係我身後嘅呢一邊淺水灣屋苑嘅別墅啦。咁今日咧要帶大家睇翻呢個筍盤咧，就喺呢一度叫做淺水灣啦。咁別墅分別4層，而且價錢非常之平，100萬樓下，而且帶埋精裝修，仲有地下室好大一個停車場，有2個停車位俾大家泊，仲有我哋私人嘅一個叫做篤波嘅一個遊戲室，又或者你可以做翻影音室又得啦，或者係另外做多一間房都係冇問題嘅。4層單位上下地下室加埋我哋上面嘅3層，上去望一望，土底100萬內就可以搞掂，成個十里行灘最平嘅一套。陣間見啦，而家上去睇睇。好啦，阿明而家嚟到呢個單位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第一係平，但係咧佢係贈送面積咧就唔係十分之多。佢入證係230幾平到嘅，但係咧就基本咧佢嘅即係咧贈送積係比較少一啲啲嘅。嗱，上下4層啦，地下室1層。我哋而家呢度咧就係1樓，咁就同大家介紹。不過咧講句實話嘅，係成個銀灘，即係咧成個十里行灘呢度係最平嘅一套別墅。慢慢睇，慢慢講，陣間阿明同大家講翻個驚喜價。嗱，入到嚟我哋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前門嘅一個入戶花園。呢個係我拍別墅拍得唯一一次最細嘅一個前花園啦，算係比較細，但係咧佢就適合咧就係我哋即係中規中矩，即係咧攞翻嚟自己住嘅。但係咧就有個問題咧，就攞翻自己住咧，有好多啲業主粉絲朋友咧係中意嗰啲大花園嘅，買呢啲別墅咧就一定要中意大花園啦。但係呢度啊給予唔到俾我，但係佢有好大嘅一個好處咧，就係地下室嗰一層啦。落嚟睇下，嗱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門啦，即係正大門啦。咁大門咧嗱呢個空間咧就係一個會客廳嚟㗎啦。咁就亦都唔係話好傳統嘅好似大別墅嘅嗰種感覺，但係咧佢就有好咧就好咩咧，就係上下有4層咁樣嘅，即係咧你攞個100零萬到，你可以住翻呢個大別墅，咁就會比較舒服一啲啲，即係算係如果對比於平層嚟講嘅情況咧，咁呢個咧佢可用空間咧就會更加多、更加實在啦。咁呢間屋咧目前嚟講咧係有做翻一個託管酒店嘅，即係咧會俾人哋攞嚟度假、攞嚟住嘅。但係咧我發現一個問題咧就係算係 keep 得都算好嘅，都話唔會話好差嗰種感覺嚇。咁我見到呢啲KTV 啦、影音室啦，包括咧我哋嘅 sofa 呢啲咧，其實都係全木嘅呢種感覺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會客廳嚟嘅，咁呢度咧就算係我哋一個餐廳嘅一個位置啦。OK， 食完飯炒完餸，攞翻出嚟咧喺呢度咧就可以開始食飯啦嚇。咁入到嚟呢個廚房咧就係我哋一個講嘅細細地嘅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，但係咧我發覺呢個廚房咧就麻麻地啦，唔係十分之大。算係細嘅，而且咧佢呢啲膠標咧都係以前
發展商嗰邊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即係咧唔會話好新嘅，而家好時尚嘅嗰種別墅嗰種感覺，就係好似有啲老中式嘅嗰種感覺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攞翻去攞嚟住嘅情況下，住喺2樓或者3樓，1樓負1咧養翻啲貓貓狗狗啊，其實都係唔錯噶嚇。咁出翻嚟咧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。咁其實生活露台咧呢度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晾衫嘅一個動作啦。咁如果你想私密性更加高一啲嘅情況下咧，到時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一個封窗嘅一個動作啦。即係咧喺呢度可以做翻一個封窗封上嚟。咁咧呢邊咧就唔會話有人話，因為好多啲粉絲朋友咧佢係驚咩？驚人哋喺呢度咧擒翻出嚟咧入到嚟咧，咁就安全性就唔係十分之大啦。咁可以建議大家去做翻個封窗嘅動作嚟嘅。咁轉翻過嚟咧，我哋睇翻可以去到我哋一個第一個洗手間。嗱呢邊落到去咧就去到我哋個負1樓啦。咁就由低睇到高啦。因為啱先阿明都講咗，下邊係算係驚喜一啲嘅，因為下邊嘅空間咧非常之大。不過咧嗱，牆身咧係有一啲甩皮噶嚇，甩皮咧係之前咧原業主係做翻呢個貼呢個牆紙嚇。不過咧，我覺得牆紙到時全部撕咗佢之後咧，再去做一方呢個藝術漆又得，或者係重新鋪翻呢啲我哋白羽膠漆上去就係早 OK 噶啦。咁睇翻呢一個驚喜，我啱先講嘅呢度咧直踩超級無敵大嘅一個停車場，嗱可以擺翻2部車，一啲問題都冇。咁預計咧，你將呢個單位咧，你想做翻一個其他嘅一個用處嘅，亦都係得噶嚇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儲物空間，即係咧喺我哋樓梯呢一度咧，仲有一個好長嘅一個可以話擺翻啲雜物嘅一個樣嘢。我打個燈俾大家睇睇先。嗱呢個位置見到未？咁呢邊咧就可以放好多嗱，大家見到未？放好多嘢。但係如果大家咧，你係真係有1、2部私家車咧，呢個單位真係值得買。好似呢啲咁樣嘅情況下咧，講句真心話，呢個單位又唔貴，買翻嚟放2部車，我覺得都 OK 啊，可以擺2部車噶嚇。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桌球室喎。咁如果大家呢個桌球咧唔中意擺喺度嘅情況下咧，嗱，整翻個影音室或者棋牌室，或者其他用處係都得嘅，因為咧已經係到我哋地下一樓嚟㗎嚇。咁前面咧仲有個花園，嗱呢個花園咧其實咧就業主就冇去做翻啲咩啦。不過咧大家可以眼見睇得到，呢度咧仲可以做翻一個陰涼嘅落腳處，譬如話沖下茶啊、飲下茶都係冇問題嘅。不過咧就只需要後期大家咧去做翻一個鋪平。再裝飾一下，點綴一下，包括咧成間屋咧，你都需要去做翻一個我哋講嘅修復一下啦。因為咧，畢竟我見到嗰啲牆紙啊都係甩咗嘅嚇。咁呢個空間咧，其實咧就最大優點咧就係呢啲地下室有咁大嘅一個優點嚟㗎啦。咁就上到我哋嘅2樓，再望一望，同大家介紹一下成棟樓4層，嗱4層有4層高下，咁就計下邊，下邊。仲有一間房嘅添，我睇下先，我問埋房嚟先，跟住我下邊間房先，我睇下先，手等，呢度係呢間，下邊冇房，下邊係冇房嘅，下邊係就啱先講嘅地下室，佢係冇房嘅嚇 ，sorry， 我以為啱先下邊下一間房嘅添，咁呢邊咧就啱先都睇咗啦，呢度係1樓嚟㗎啦，帶咗個洗手間嘅，咁就我哋上到2樓上去，上到2樓。2樓咧仲有一個我哋一個露台，呢度有個生活露台。嗱，呢度有個細細地嘅，看到喺度。2樓咧就有我哋一個細細地嘅生活露台。呢度咧就係講真嘅，入嚟住翻度咧就係入得寧靜，出得橫華。不過講真。買呢啲別墅嘅都基本咧係唔想話太過於嘈、太過於雜，所以咧買翻呢啲就攞翻嚟自己間中住下，之後咧度下假、養花、養貓貓狗狗。嗱呢度咧就係我哋2樓嘅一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咧亦都係帶埋露台嘅，不過咧呢間屋咧有咩咧？好大嘅空間，仲有帶埋我哋一個醫務間。我哋見到呢一邊轉翻過嚟。
好大嘅一排嘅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廁所嘅。咁呢個2樓咧，基本嚟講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呢度成棟樓落嚟有3房3個廁所嘅嚇。咁我見到呢一排全部我哋見到衣帽間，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坐廁、沖涼房同埋我哋一個鏡櫃同埋洗手台。係啱先行個樓梯，喘到我啊！唔係幾掂水，轉翻過嚟就係我哋個露台啦。嗱，主人房露台咧就係另外一片景啦，會望到我哋呢邊嘅，會即係咧開揚一啲啦，即係門片啱先嗰個次露台嗰度，即係我哋嘅對面嗰個露台嗰度咁，即係咧咁壓迫啊！呢邊咧就會比較開揚一啲啲，咁可以見到啦。呢邊啲入住率都係非常之高嘅，都好多人住喺別墅呢度。咁呢邊之前基本買翻入嚟嘅都係啲深圳啊，或者東莞啊，或者廣州嘅呢邊一啲業主們啊。咁呢度咧，呢幾棟咧都係會比較大一啲啲嘅，可以睇到佢個花園都係比較大。你睇佢呢個花園可以擠翻幾部車喺度啊！呢個係雙排嘅連排別墅。好，我哋睇翻3樓。2樓睇完，2樓1間房，咁3樓咧就有2間房度。我呢個樓梯行翻上去咧，真係有一啲啲攰喎。不過好在咧，講真嘅，佢呢邊咧就係採光啊，還 OK 嘅。嗱，上到嚟3樓啦。咁3樓睇翻，呀，第1間房，碌架床，帶埋一個小露台。呢間房有啲細。不過咧，如果大家唔需要做碌架床嘅情況下咧，因為佢係而家做翻民宿學館啊嘛，所以大家到時可以切咗佢，擺翻張床，咁佢有獨立嘅一個騎樓，咁其實採光咧一啲問題都冇噶，咁就轉翻過嚟啦，睇翻我哋嘅第3間房啦。嗱，呢個亦都係採光唔錯，呢度咧做翻一個床嘅，咁呢邊咧就同啱先我哋主人房嘅呢個景係一模一樣嘅，咁就亦都係3間房啦，3個廁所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。乾濕分區做好晒，亦都係算係企靚。全家咧我就啱先有啲嫌棄咧，就係佢嘅咩啊？我哋講嘅佢嘅牆身，即係牆紙唔好之外咧，其他都保養得唔錯。但係咧呢個價錢夠平，100萬樓下，98萬。而家業主叫價就有交易。如果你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呢間屋可以留意落去，約我出嚟睇樓嘅。除咗呢個98萬之外咧，仲有一個契稅嘅嚇，契稅要俾，咁仲有一個我哋佣金，咁就冇其他費用噶啦。咁如就咧，大家真係中意嘅情況咧，不妨掃下明嘅 QR code 二維碼，即係咧我哋嘅 WeChat 或者係 WhatsApp。咁我哋起家咧日有田出啦，車全部都派喺關口度嘅，包接包送包埋餐。好啦，我會陸續咧喺呢個 channel 咧分享到不同嘅地方嘅別墅啦，包括不同嘅呢種大平層啦，都會分享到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有關注呢個想睇買別墅或者買平層咧，可以持續關注我哋呢個 channel。好啦，呢一集就到呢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